好，姐姐，我而家同你拍片咧，揾個老闆啊。姐姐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Pipin Haryati，可以叫我阿邊。阿邊係咪啊？係。好，阿邊，你今年幾多歲啊？我今年係32歲。32歲，結咗婚未啊？結咗婚啦。有冇小朋友啊？有個朋友，一個小朋友。幾多歲啊？10月後咧係出年7歲，10月後7歲。7歲係啊，7歲。唔好意思啊。係仔定女嚟㗎？女仔。女仔嚟嘅，好。咁之前喺香港做嘢幾多年啊？我之前喺香港做嘢咧4個半年，我照顧婆婆嘅。4個半年有幾多個老闆啊？我同婆婆係2個人喺屋企。哦，我話4個半年有幾多個老闆啊？4個半年。一個老闆，一個老闆，一個婆婆。一個婆婆，咁4個半年就同一個婆婆一齊啦。哎呀！婆婆佢識唔識行，識唔識走㗎？健唔健康啊？第一次我喺嗰度咧，婆婆可以行得路嘅，係慢慢同喺公園一齊行下，但係我幫住佢隻手嘅。如果佢攰咧，我翻去屋企攞個輪椅，接我婆婆翻去屋企。哦，就推佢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咁使唔使幫婆婆沖涼啊？去廁所嗰啲㗎？試過啦，如果佢唔舒服啲，身體咧，我可以幫佢沖涼咯。需唔需要幫佢換尿片啊？嗰啲啊，去廁所嗰啲啊？試過。哦，都試過。佢有病咧，佢入咗醫院，跟住我同啲醫生啦，幫婆婆換尿片都試過。哦，咁4年半就一個老闆係咪啊？係。咁點解後尾唔做嘅？我婆婆走咗，所以我嗰度唔慣咯。因為我咁錫我婆婆，一個老闆好好，我驚揾到老闆唔一樣同我婆婆以前咯，所以我翻嚟1年咁樣。咁而家又想翻去香港做嘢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好。我而家係啊，需要工作咯，可以。咁使唔使煮飯俾阿婆婆食啊？如果簡單啲餸都得嘅，可以整魚嗰啲整豬肉嗰啲都得，綠菜咁樣。我同咧我好簡單啲同咯，因為我係4年半嗰啲做嘢咧，我未試過煮飯煮餸嗰啲。我哋一齊喺出邊食飯。如果佢個仔翻嚟屋企咧，打電話俾我，阿妹，你等位喺酒樓啦，我哋一齊食飯咁樣咯。所以我未試過煮嗰啲好多嗰啲餸咯。係啊。我明，即係你好複雜嘅餸咧，你就未煮過嘅。係啊。但係如果你學，你會唔會學得識啊？可以啊。係啦。咁如果你要煮啲簡單餸咧，係咪都係你自己去街市買餸㗎？係啊，我自己喺街市買餸。好。你記唔記得你嗰陣時喺香港喺邊度做嘢㗎？我係荃灣梨木樹。哦，梨木樹，咁樓下就有街市咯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樓下係街市嘅。係啊，好啊。嗱，咁如果我揾到老闆嘅，盡快希望咧，你快啲翻嚟香港做嘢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唔該晒你，好，拜拜。係，多謝啊，幾啲哥哥，拜拜。